咦？個瞄準喺呢度嘅？呢個應該係我以前用開嗰個喎，似係。等下，即係左邊瞄準，右邊開槍，係咪咁嘅？應該係。我已經唔記，一太耐冇玩啦。唔好邀請我住，我 set 嘢，唔好邀請我，唔好邀請我。OK， 差唔多啦，我諗應該係咁啦。好啦。咩幹嘛？等我開場，唔使幹嘛，我會開場。哎呀，我而家唔方便啊！我而家唔方便啊！我而家唔方便啊！我要開場，搞到我要離開隊先得。3對3 11分賽制，3分鐘一局，球員天賦可以一鍵重返支援，不怕養錯球員。我要開場，搞到我要離開隊先得。誒？就開一次嘅就係個場，唔係啊嘛？等先，係咪咧？定係我間房要入翻去先可以控制到咧？喂，我間房去咗邊啊？誒，間房係咪淨可以玩一次㗎咋？要有密碼。頭先淨係買咗一張房。吓？公會埋有7天房卡。吓？係咩？我只係買一張房卡咋？得一次㗎咋？點樣買7天啊？唔好教我住啊！點樣7天啊？睇睇下呢個啊？呢個係7次喎，唔係7天喎。我開間房啫，慘！一日一張啊？入你公會啊？公會用公會嘅要。睇先啊，我公會邊？哎呀，真係唔好邀請我住啊！公方啊？唔係啊！哎呀，唔係，好複雜啊！真係覺得啊，公會哎呀，早知啱啱開個100人場啦，嘥咗添。咁就100點噶啦，我冇咗100點啦。你有房加你好友啤啤 ，OK。一係，如果咁嘅話，一係我入大家場啦，人哋大家開場，因為我都唔係好熟。突然間大家太熱烈地玩 PUBG， 房加一次300，哎呀我唔夠喎，頂！要每日做工會特訓，我唔夠工會費啊！啊，唔緊要。大家咪有房啊？有房我加入大家場，加好友，睇下先啊。啱啱咧，阿啤啤 Super Chat 話有房加，我加你啤啤，好，我加你啤靠你啊啤啤。好友喺邊咧？找隊友？俾啲時間我有啲發雞盲。好友呢度，係咪呢度？加好友，係咪？哇！但係啤啤，你個名好難打喎，你嗰個符號點打啊？係咪呢個啊？係咪呢位啊？有冇第二個啤啊？我 send 咗啊！你也要睇翻
你睇下阿啤啤，我冇加錯啤啤啊！如果冇加錯，你話我知；加錯話唔係，即係如果冇，如果係你就話我知留言，唔該。阿 VVM 媽會員支持25個月啦，多謝支持。見翻波子玩 PUBG 就諗起以前呢嘅追神波，哥哥打，哦，哥哥打好正，係嗰陣時有。即係我又興玩 PUBG 之後，我中意玩，跟住好多嗰啲精華好好笑，可以睇翻。阿啤啤有冇留言啊？啤啤係咪你啊？啤啤定係我加錯人啊？你哋如果你哋開房咧，有冇個 number 咧？直接你卡有得唔使用房卡都可以入，加錯了，即係我一定要畫翻啱嗰個名先得，係咪？有啲難度啊，俾啲機會我。你個名係咪咁樣寫啊？你個符號點樣打出嚟㗎？一個心一嚿土咁樣喎。吓？睇嚟我加唔到啊，加唔到啤啤。啤啤，你個符號太難加，我 search 唔到你。你開阿凌優 Super Chat， 多謝你凌優。凌優開。阿凌優，咁我加咗你好友先，兩個巨無霸，呢個容易打啲。好，我加咗兩個巨無霸啦。咁啊，我哋入阿凌優波友嘅場啦。阿輝 Super Chat， 我有房卡，好多謝你先。我哋先入咗凌優先，如果冇晒卡，我哋再多謝你開，再勞煩你開。阿悠悠2077 CC Super Sticker， 多謝你嚿屎。等你1分鐘，好，我哋而家等阿凌優1分鐘，等。我哋等兩個巨無霸，大家可以加定佢先，加爆佢好友先。係啊，我個好友都爆晒啦，我都想大家爆下。有1日房卡，喂，而家啲房卡咁矜貴嘅咩？即係下下玩都一定要俾錢開房咁樣，即係唉，搞到我都覺得，好似玩電腦版唔會噶係嘛？玩電腦版應該冇呢個問題係嘛？不過我記得上一次玩 Apex 佢自己開房又係咧，佢個 server 咧係尷尬啲嘅，係鉗啲，又甩機又彈 game 咁樣，即係就算係咯。所以免費都唔代表一定穩陣。個個即刻喺度晒命啦，係咪？7日房卡，1日房卡，你個個都係鬥地主嚟嘅喎，你哋啊！30日房卡，365日房卡，上邊嗰個黃色係想加我好友嘅好友。哦，但係我而家應該加唔晒住，50個以上而家，我一撳會唔會甩機咧？我加，一邊等住阿凌優開房。一邊加下大家好友，RP 有免費房卡啊！呢啲啊，但我冇玩，我冇買開啊，冇買開喎，應該冇啦係嘛？而家等先啊，唔好加我住啊！
又出唔翻去啊！唔好加我住啊喂！開咗未啊？靈優咩 game 嚟？分唔清呢隻PUBGM 啊！我撳全部同意就得。我有冇上下㗎？我一撳咗，我驚會爆啊隻 game。入咗房先，入咗房先。我而家等我靈優波友開場。你開緊，OK， 等靈優開緊。咁我撳住先。如果佢有嗰啲加好友可以有獎品攞嘅話，我應該會爆咗，直接爆。我試下撳全部同意啊！我唔知有冇上限啊。如果真係有上限加唔晒，我真係之後要再 delete 晒先得啦。我撳咗自動同意啊，佢好似冇反應，得唔得？好似唔係好覺喎，好似得唔得？好似都得喎，係嘛？但我加大家要唔好係咁邀請我住，如果唔係我玩唔到。繼續同意未爆，好同咗。等大家開場嘅時候，我教下啲掣先。靈優，如果開一場，你就留言話聲我知喎。300個好友，啱啱我見到200幾個咯，應該就爆啦，應該。算啦，如果而家有得線嘅話，我應該要將個線掣要擺翻出嚟先。線係呢個掣 ，OK。趴低。靈優開咗啦，係咪？1460136。吓！我尚未下載火力全開3.0喎，等我。What the？啱啱唔係單咗嘅咩？個火力全開3.0咧，出邊有邊有一單㗎？喂，啱啱撳咗喎，點解而家冇一單嘅？GG配對最右邊嗰個，呢個房間好似解散咗。係第二個嘅配對，唔係呢個咩？已經開咗啦，而家一個係排位，我第二個配對最尾嗰個。
係咪即係呢個啊 ？Living 配對一下，配對下面第二個，我配對撳其他。哦，呢度。呢度見到，哎呀！俾大家逼晒，又話配對最右邊，又話排位最右邊，配對其他第二個 ，OK。好，單到啦。我唔知個房間個 number 仲有冇效咧？去咗邊啊？凌休個房號喺咪度啊？仲睇下先啊！好似1460136，唔見咗咯喎房號，你係咪重開咗咧？你邀請咗我，睇下先啊！有太多人邀請我啦，巨無霸啊嘛係嘛？我呢度等到巨無霸個名先入到，揾到你，哎，揾到啊！密碼喎有，你開咗，咁密碼係咩咧？146啊，0136啊。阿凌休，你 set 咗密碼喎，係咪啊？冇密碼噶喎，嗱啲，我睇下直接可唔可以喺你個好友度。冇密碼，可唔可以直接喺呢個好友度，然後撳入去呢個牆度嘅咧？阿小 BB 開咗啦，我試下入小 BB 嗰個先，146睇得唔得？9037，小 BB 入到啊！咁入住小 BB 嗰個先啦，如果唔係，玩唔到住啊！有位，大家入小 BB 嗰個。KNC 金靈子，多謝支持會員23個月。小波子幾時咧就拍呢個波友禮物開箱？係，我一直都想拍，但係最近都好冇時間。多謝大家禮物先，期待，準備開㗎啦。所以話大家咧寄禮物千祈唔好寄啲會過期嘅嘢食，所以因為一開嘅時候一定過晒期。係啦。多謝大家先，就係上次咧做一日店長嘅時候咧，見到你咧仲送多禮物俾你，同你傾到偈，超開心。多謝你啊，金靈子。啱啱啊，小 BB Super Chat 開咗房啦，係啦，入咗嚟啦。睇下點玩嘅先。有冇100人啊？我哋呢度。出嚟。Hello。
如果 iPad 開咪得唔得咧？哦，唔係喎，要 set 權限，唔得。變咗我只能夠直播講，但有 delay 直播。係喎，如果我哋開始嘅時候，我咪唔可以俾大家望下嗰個位置喺邊呢？暫時將個地圖瞄一瞄先。唔得，等陣俾大家望到我跳邊度。係啊，嗱，而家暫時睇唔到住啊，暫時睇唔到住啊。我哋跳咗之後先至俾大家望。如果唔係就完全知晒我喺邊，直接跳落嚟。我跟住緊你嘅，跟住阿 Pot Headman 嘅，你跳啊！你帶我跳得噶啦，我落到地先至再開畫面，係啊！如果唔係一開波死晒啊！呢個場係100人大屠殺，暫時100人滿晒吓，好誇張啊！即係開 PUBG 100人場先可以滿晒，其他 game 好少都可以滿100人，個個都唔中意着衫。啊！俾個預告大家啊，差唔多到地下啦 ，OK， 差唔多有畫面啦。你想打幾多局？我睇下大家嘅，睇下大家想玩幾耐咯，或者睇下想中途再轉 game 定點咯。係未到地，跳完記得開翻個畫面。我知 ，OK。好，我知，我覺得我都要唔着衫啊！我件衫咧太過養眼啦，一睇就知道係我啊！我覺得我件衫一見到，會唔會啊？我覺得會喎，我覺得我落地好快應該俾人殺死喎！即刻 ，OK， 好，開翻畫面先。喂，我啱啱到地啦！喂，你俾我執槍先啊，大佬！啱啱開翻個直播啊，大佬啊！係你估我即係着紅色衫啊，當我標靶咩？喂，唔該，哇，仲可以孭我走添！救命啊！我啱啱到地咋？玩完啊！歡迎嚟到開始 PUBG。落地即死啊！死亡實錄，好啊！我體驗咗着地時刻2秒鐘，跑咗2秒啊！我跑2秒，一場真係快，一睇就知 P 成，真係好好玩，真係好好玩啊！好正啊！有冇隊友啊？我有喎。我啲隊友全部都好似未死喎，係嘛？係咯，我隊友們係未死啊，但係我啊死咗啦。我開始覺得大家會驚咗同我一隊。Okay. 你睇下，你直播睇住我玩，咪真係等於全城追殺你一個，直接死咗。點會落 P 成㗎？我唔知啊！我跟隊長跳嘅。其實我應該我選擇跳邊應該係。好咩？我哋有第24名啊！做咩啊？淘汰重播。淘汰重播係點意思？咩意思啊？睇我點死啊？好嘛？哦 ，OK。哇！死得咁快啊！使唔使啊？睇翻啱啱邊個殺我？兇手會啊！睇翻兇手點殺我係咪？總之我唔飛住咧，可能我個天空仲飄下飄下，仲生存得耐啲。GG。喂，咁樣會唔會有啲太過快咧？如果咁樣就嘥咗一張券，我真係覺得完全冇遊戲體驗。波姐要唔着翻衫先得，係啦，我要除衫啊！我除一除衫先啊！
我只明白點解個個唔着衫啊，有原因嘅。唔着衫係有原因嘅，我而家都唔着衫啊。因為頭盔帽啊，全部唔要。我係普通嘅男人，定係應該揀女人呢？是但啦，應該男人應該 OK 嘅，應該個個都係男人啦，係咪？玩公眾場算啦，咁又冇，我想同大家玩。雖然我唯有盡力努力啲，生存耐啲，有機會我吃埋雞係咪？阿凌優 Super Chat 多謝你，下局你開啊，波子你可唔可以叫我哋唔好不斷邀請你？我講咗㗎啦，唔好邀請我啊！我而家唔方便啊，有開場嗰個先加我啦，唔好邀請我，我唔會入嚟㗎而家，唔方便啊！咦？阿 Paul at man 話啱啱係咪你加我？哦唔係，等下先，呢個係同隊啱啱。即係我而家要等下巨無霸加我係咪？巨無霸，阿凌優巨無霸，你加我啦。哎，見到你啦。咦，我撳咗咯喎，唔入嘅。撈緊定係咩咧？我撳咗加入啦喎，係咪有啲咩問題？阿凌優，你開嗰個係咩場嚟㗎？點解我入唔到嘅？入到啊 ！OK， 大家可以加入啊兩個。咦？做咩突然間解？等陣先，我突然間閂咗場。邀請多到咧，哦，啱啱大話凌優咧，你就最好唔好踢人啦，因為踢咗之後咧2分鐘唔入得嘅。好，入咗啦。但係你個房間嗰個 number 係幾多號啊？呢一個可能要阿凌優你講翻出嚟喎，因為我冇顯示喎。或者有啲地圖我冇下載到，下載緊㗎啦，你要見諒我啱啱單隻 game 咋，啱啱單翻隻 game 嚟玩咋。阿凌優房號要講翻啦嚇，係啦，因為你未講房號啊，一日入唔到嚟住。阿耀輝多謝你 Super Chat， 我開。陣間有機會進入大家場，入唔到啊！冇房號啊！等阿凌優留言講翻房號。OK， 房號係1507533係咪？你有冇打少個字啊？哦，冇啊！1507533，哇！入晒嚟啊！啊！今次我除衫啊！係我求下大家唔好落地殺我，唔該，俾我玩，俾機會我玩遊戲。係啊，個房係阿凌優嗰個1507533嘅。上次来到玉阙，还是数百年前。可惜，今日的你并非英雄，而是一介囚徒，置丰饶于死地，空口无凭。你的谏言是否可信？占卜阵法自会明断。也好，
毕竟仙州向来讲究眼见为实。在预兆推演的未来里，神战的号角已经响起。嗱，而家人數仲有87、88、89、91。Hello。黐線 ！Oh my god！好連靠資訊。不過我而家即時講嘢應該你聽得到喎。做到嘢啦！做到嘢啦！哇！打波子喎，今次。做到嘢，做到嘢，冇啊，冇打我啊喂！我打醬油嘅啫，路過啊，我路過匿埋先，真係好。做到嘢，做到嘢，冇啊，冇打。嗱，而家人數仲有87、88、89、91。Hello。黐線 ！Oh my god！好連靠資訊。不過我而家即時講嘢應該你聽得到喎。做到嘢啦！做到嘢啦！哇！打波子喎，今次。做到嘢，做到嘢，冇啊，冇打我啊喂！我打醬油嘅啫，路過啊，我路過匿埋先，真係好驚，我要做跳傘隊長，我今次交俾我，交俾我，我跳，今次我跳，我揾個冇人揾到我嘅地方，真係唔得啊，唔得啊，搞唔掂啊！我唔想一落地即死。去揾個冇人揾到我嘅地方，真係笑死，不如唔好殺人住啊！咁樣位施主唔好殺生啊！食齋啦要嚇呢鋪。要波子唔好殺我住唔該。我播住音樂先，冷靜啲先啊！我揾地方跳，我跳咗落地再開畫面，我唔想又嚟死啊！今次係大家可以估下我跳邊啊？你估我跳邊啊？個場咁大。是打跳邊好嘅？我督到老遠啊！我督到老遠，我睇你點去。仲去咩 P 城物城啊？我城我都唔去同你講，我打嘢啊我。去邊啊？唔係喎，嗱我跟住人跳就變咗。哦 ，OK， 好，佢喺嗰度，唔緊要唔緊要，我未落地未落地，落地話俾大家知，未落地啊未落地啊，農場唔係冇啲咁嘅事 ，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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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海邊我觀戰緊 ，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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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我覺得落地應該攞架車先應該話。好啦，我而家可以開啦啩，應該唔會死啊嘛，應該冇死啊嘛，我冇死啊，我未死啊，我行緊啊，我光脫脫咁行緊啊，我未死啊！哇！有冇車啊？我開始有車聲，唔係開始有槍聲喎。我有個油桶㗎咋？活㗎呢？喂，冇槍可以嘅。復活㗎，所以你死咗，我哋可以復活你嘅。慘啊慘啊！我撳咗個地圖出去添，大鑊！大領落，等陣先。我開咗地圖出嚟喎，我咪應該將個地圖？哎呀！我而家遮住個地圖啊！慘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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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應該冇人嚟嘅，應該冇人嚟嘅。我要攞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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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要攞槍。有冇啊？有冇啊？有啊！有啊！有啊！有啊嘛？有啊嘛？有槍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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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兩倍鏡，仲有啲咩啊？火箭炮？咩嚟㗎？有火箭炮啊！呢個場有 AK 有 AK， 哇！正常啲啊，終於都
有 money 添喎，有錢喎。火箭炮係咩嚟㗎？係填開嚟。你用火箭炮喎，玩嗰啲乜嘢喎 ？OK 喎，可以有得用火箭炮喎，有車喎，安全啊！我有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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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good。點控㗎？我有得噴火。Watch out！哇！呢支咧？ Watch out！有支機啲槍添喎，我載埋隊友先。Jet！ 哇！有人開緊槍啊！邊個？隊友係嘛？唔好嚇我先得㗎，好敏感啊我！哇！走啊！哇！敵人啊！哇！好多敵人啊！有直升機我聽到。慘啊！嚟啊！走啊！小波子走！殺咗個，車死咗個，我走先啊，大佬！有緣再見，西奧坦啊！各自各精彩。哇！有車！哎呦！冇事！哇！全城齊來親！喂！咁囂張啊！呢個追住我！喂！我上咗直升機啊！喂！我而家玩緊 GTA 定玩緊咩啊？我幾粒星啊？我而家未通緝緊啊！3星通緝係咪？喂！用直升機會有啲矛啊，大佬！哎呀！慘啊！蜘蛛啊！大鑊啊！落車啊！哎呀 ！Nice！ 我最後聽到個説話就係 nice。 Please recall me。玩緊乜嘢？但係幾過癮喎！佢放一條喺個直升機玩嘅喎。我抌低隊友，我唔係抌低隊友啊！我就係俾機會佢哋可以唔會俾人追殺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同我一齊死硬㗎！最危險嘅就係我。大家唔想死就係要逃避我，我只能夠做有利，不斷揸車。哇！隊友，我隊友揸直升機。左手邊。哦，GG。今次我哋好啲啊，上升咗，頭先24名，而家20名，再接再厲。一次全讚。咁快又玩完，下次遮地圖係咯，我要遮地圖，我應該要將自己個樣抌上右上角，調翻轉我要遮地圖，我應該要將個樣擺呢度先啱，錯晒啱啱，成件事錯晒，我應該咁樣噶嘛，咁樣咪睇唔到地圖咯 ，OK， 完全冇入去睇嘢，唔係啊，有啊，啱啱我車死咗個啊，我。雖然我冇保死佢，但係我都當自己有做到嘢噶。但係其他人打緊啊嘛，咁會唔會其他人再開場咯？等其他人開場，你直接解散咗房間。換人開場。換人開場，好，大家開啊！你開咗，跟住俾個 ID 我啊，係咯，你先開咗，跟住俾 ID 我見到 ID 就入嚟啦。手速，等大家 ID 咩啊？你有房卡，你直接俾 ID 我得噶啦。你先係林輝132888。係咪呢個？唔係喎，唔係呢個喎，老細。假的。HK， 啱啱耀輝係咪？耀1540196。入到啦，入咗耀輝場1540196啊，1540196。
唔使加我住啊！我直接入大家場算啦，係啦，1540196 1540196 1540196，特別號碼係唉，講返減肥，我都唔知減咗去邊度。當我手上有揸住杯肥仔水嘅時候，黐孖筋！咦，喂，又係呢個隊友，又係呢條春卷，又係親句。 Let's fight together。波子 Hello， 我聽到你把聲啊，但係你可能聽唔到我把聲，因為我開唔到咪住。波子咯，我都要 set 翻個權限先得。而家睇唔到地圖噶嘛？而家睇唔到，睇唔到。隊友波子，隊友波子，跟波跟你做啊波子。隊友波子，咩事？波子大家對我嘅怨恨好高。波子，懟爆佢，懟爆佢，懟爆佢！攞下車懟佢，我哋攞下車。殘忍啊！心狠手辣啊！你在場都是，追住波子嗰隊嚟打，追住波子嗰隊嚟打。大家在場都是殺手，心狠手辣，係專殺波子嘅殺手啊！你其他人就唔殺嘅，專殺我嘅。好驚啊！係我先唔俾你望下先，今次跟住我哋嘅目標係20名以上，我哋不斷咁樣努力。波子 VS 95，我覺得肯同我做隊友嘅波友嘅觀眾先係難能可貴啊！史上最冇體驗嘅吃雞 PUBG， 你都有膽同我一齊玩，係咪？啊，其實我好奇咧，直升機邊度攞嘅咧？如果有直升機嘅話，咪無敵咯，係嘛？係咪咁啊？真係唔知跳邊好添，睇下先啊。應該呢個位差唔多 OK， 我覺得應該 OK， 就咁啦，係嘛？差唔多啦，就咁啦，但我唔會話俾你知我跳邊。我未蠢到咁快開畫面俾你知。其實得25隊，係咩？係咩？哦，咁即係啱啱我哋係第20隊，第20名，25分之20。我第一鋪好奇怪，第一鋪我係24咯，即係我第一鋪係贏咗1隊啊！啱啱嗰鋪咧就贏咗4隊。等陣啊！附近有冇車？好似有車喎。好 ，OK， 冇問題。好似冇人跟蹤，好似冇人知我喺邊。猜波子在哪裏係咪？喂！點解成堆錢嘅？有咩用㗎啲錢？死啦！我唔係好識玩喎，啲錢攞嚟都唔知有咩用。我要槍咋，大佬，你俾支槍我算啦，穩陣啲，用支槍好啲。喂，槍都冇支喎，我咪應該而家咪應該揾定架車先。我覺得應該係，應該差唔多啊。以我所知咧，大家係癲嘅，應該唔使10秒，好快過到嚟嘅。點啊？有冇槍啊？但我而家知都冇啊！喂，係咪有車聲？有車！
OK。哇哇哇！幾多人啊？幾多人啊？哇喂，嚟緊咯喎！走先，大佬。哇，好多腳步聲喎！ I need a scope. 走先，大佬。Watch out. 我聽到附近有腳步聲喎。 哇！殺咗個啊！殺咗個啊！隊友強大強大。 Watch out. Help. 我不斷聽到槍聲。哎呀！哇哇！係咪有人附近啊？ It's safe here. Save me. 但好似要救隊友啊！ Watch out. 喂！唉，有人開掛，係咩？手機版都開掛嗎？啊！我未打到人啊！喂，認真，大家唔好夾 mon 下，我覺得。 即係我知咁樣講咧，100條友入邊有95個人未必有一個人會遵守。但係即係如果大家入到嚟場玩嘅話咧，大家真係刪咗個直播，唔好及mod，即係總之唔好開外掛咁樣偷睇我喺邊度。你話好似啱啱咁樣隔住個牆喺第二棟樓射埋嚟，你知我喺邊，一定睇住直播嘅，我相信。有着衫殺無，有90人啊！ 係咩？我不斷聽到槍聲。哎呀！哇哇！係咪有人附近啊 It's safe here. Save me. 但好似要救隊友啊！ Watch out. 喂！唉。 有人開掛，係咩？手機版都開掛嗎？啊！我未打到人啊！喂，認真，大家唔好夾 mon 下，我覺得即係我知咁樣講咧，100條友入邊有95個人未必有一個人會遵守。但係即係如果大家入到嚟場玩嘅話咧，大家真係刪咗個直播，唔好夾 mon，即係總之唔好開外掛咁樣偷睇我喺邊度。 你話好似啱啱咁樣隔住個牆喺第二棟樓射埋嚟，你知我喺邊，一定睇住直播嘅，我相信。有着衫殺冇着衫 ，GG 又死啦我哋！我想玩遊戲，定我應該要有一次 game over， 定我應該開翻我嗰啲，即係咪應該開翻唔好100人場咧？ 即係8打8嗰啲死完可以再復活啊！因為有啲遊戲嘅體驗啊嘛，係咪？再一次 game over。而家幾點啊？而家差唔多9點半，入多1兩場，跟住再睇下係咪考慮轉下其他槍 game， 定係轉下其他 game。死喺個電網度，唉，冇意思。 睇先啦，QHK 啊，咦唔係喎，阿 QHK 你開個場唔啱喎，阿無名解說就1561241，
入到入無名解說，房號係1561241 1561241 1561241，可唔可以加埋先？加埋咩啊？加好友啊？定咩？我陣間出去再加大家。每一鋪都爆一個100個。我知啦，我開始我唔應該以正常嘅方法玩，一落地應該要即刻揸車走路，我應該要盡量揸車揸到可以生存到最後為止。即係我玩 PUBG， 即係我直播同大家玩 PUBG 唔會係同我平時玩嘅一樣咁玩。我平時玩係可以慢慢好悠閒咁執下槍啊，跟住又伏下人咁樣。唉 ，sorry 呢個場係唔得。咦？呢個新嘢喎，有得玩滑板喎，噴射滑板。識咗直播我自己識咗直播。識咗直播，我冇得識直播㗎，我做緊直播，我點樣識直播啊？我冇得識直播啊！我做緊。我只能夠跳之前，我只能夠跳之前我就改第啲嘢。哦，好，多謝支持。我聽到你唔使嗌嘅，你嗌咧會聽唔到你講嘢啊，反而仲。開始加好友。加好友，好，我陣間出去加大家好友。你邀請咗我，如果我未爆嘅話，我都會接受嘅。好啦，以生存為主。今鋪唔好打我先噶啦啊 ，OK， 我要遊戲體驗，未開始已經結束。點解唔玩電腦？因為好耐冇玩過手機 game 嘛。大家每一次我玩電腦 game 嘅時候，大家都想我玩手機 game， 咁我咪今次呢個禮拜直播就主要玩大家想玩嘅手機 game 啦。係啊，叫還大家一個願望，大家想一齊玩手機 game， 係啦。因為我平時要 set 手機 game 嘅直播係有啲難度嘅，即係要轉好多條線，又要轉呢個 capture card 嗰個樣嘢咁樣，電腦就會方便啲咯。但係我知道大家係中意玩電腦多啲。OK， 咁就我跟大家跳船。你想入房同我打？你想入房同我打，定係你想入房打我？如果你入房係你幫我嘅話，我 OK， 我非常之歡迎我非常之冇任歡迎係我開始覺得我如果玩 PUBG 咧，我應該要 recruit 一啲波子軍，波子軍要護衛我啊！你明唔明啊？要護衛人類挽救地球啊！要看守波子嘅宇宙啊！係。即係如果你係自己人嘅，你係護衛我嘅，你過嚟幫拖嘅，唔打我嘅我非常之歡迎你喂，但係唔掂喎，喂！一落地，個隊友好衝喎，一落地就揀啲勁多人嘅地圖。Watch out！ 呢個咩場嚟嘅？多功能加農炮，係咩嚟嘅？有冇人識用啊？好新嘢喎！多功能加農炮，哇！可以咁樣啊！可以彈自己出去喎！我覺得開始要小心啲啊！啲人應該衝緊埋嚟嘅，可能遠處準備要追我哋。
跑住先啦，或者熬青，我覺得我個體驗應該準備要結束啦。呢個頭盔都未有喎，原來。呢個咩嚟啊？呢個咦可以踩滑板嘅喎，原來。不過滑板有啲唔係幾方便咯，我覺得個操作。I got supplies。喂！哇！咁快支支，攞落去先。烽煙隊友，烽煙。隊友會太過靜啲，攞嚟。啊！隊友係好點講咧？佢直接揀啲大嘅城去打咯。咦？有重新嘅喎。OK， 呢個場唔同啊，呢個場起碼可以重新下。呢個模式有重新。跳邊啊？你揀。救命！完全冇遊戲體驗啊！要認真啲先得，我睇嚟我都要。唔可以每一次只係夠俾人打死，我都要打死翻大家。我揀 OK， 我可以重新嘅，咁都好啲，起碼唔會個下下淨係落嚟，淨係追住我哋打。咁啊，今次跳邊度咧？跳呢邊啦。OK， 驚畫面冇咗，我知啊，我特登㗎。我跳緊傘啊嘛，我落咗地我先會再開翻個畫面俾大家睇。跟住啦，好開翻個畫面啦，復活咗啦我。你冇考慮我翻嚟嘅歌詞。喂，哎呀，一出畫面就俾人追殺啦！我想玩遊戲啊，玩完又再次玩完，唉，好矛盾。有時我都想玩 PUBG， 我唔係唔想玩噶，但係你叫我點樣玩啊？你叫我有啲咩樂趣咁樣玩落去？隊友加油啊！而家鎖定咗你啦，咁快GG，過分啊！GG咁快嘅，你明白？我啱啱咧落地啊嘛，我見到有人執緊嘢，我諗住去殺佢嘅，我咪開翻個畫面俾大家睇咯。點知一開翻個畫面俾大家睇咧，後邊已經有其他人嚟追殺我啦！即刻啊！我真係覺得我玩遊戲咧，如果我真係要殺人咧，我唔可以開畫面俾大家睇嘅，我唔可以直播嘅，我唔可以開住直播嘅。歌詞點解唔跟咯？我做咩唔跟住你？我都想跟住你。我諗住執下嘢啫。
咦？但係呢個場係死一次復活一次啫係嘛？即係有一次復活嘅，但係有冇得再復活咧？你跳一個唱上個位就可以執自己重生。哦，唔係淨係我哋復活你咯。哎呀，即係大家都可以有機會復活到我嘅。打傳說吧，陣間再俾大家投票。我諗打多一場啊，一場打多一場，打多一場啊，街場咯。我諗，因為如果咁樣鋪鋪都係咁，我都冇乜遊戲體驗，都係俾人追殺多。哦，打到人啦，打到人啦，隊友終於殺到人啦，但好似殺唔死喎，有隊友喎。我第二架車嚟緊啊，隊友，你準備受死啦！我諗隊友應該清楚體驗到今日幾咁殘酷，同波子玩遊戲係好殘酷嘅事。我俾人追殺，以前3隊人揾我。好好㗎啦，頭先有10隊啊！打度假道，不如打多場圖書館。圖書館4打4射好啊！多謝阿元3月，多謝支持會員13個月啦！啊，大重點嘅手遊例如《第5人格》什麼的，我多數玩一玩就唔玩，個人問題。開始加油13月啦！哦，多謝支持，唔緊要，呢個遊戲呢個世界太多遊戲啦，我都明白嘅，有啲人中意玩，啲人唔中意玩。呢個世界係，總要都係玩開心啫，玩 game 就。阿耀輝多謝 Super Chat， 房號唔好追殺波子，俾啲遊戲體驗波子啦。希望大家可以同平時一樣咁玩。佢哋係同平時一樣咁玩啊！佢哋冇錯，錯在我直播同大家玩係我錯，係我唔啱，我唔對唔住，我唔應該咁樣，我唔應該做標靶走出嚟俾人打，好押韻喎！我唔應該做標靶行出嚟直播俾人打。加好友，波子加好友。哦，好，我出嚟，阿 Sir。等等先，哇！又有50個滿咗啊！啊，好友上限超過咗，請重新選擇，爆咗啦！暫時加唔晒住啊，過咗300個好友啦，應該爆咗。係，頭先啱啱我話咩話？想開個街場打，定係大家話咩啊？打多場？即係死鬥嗰啲，死鬥嘅話呢，即係咪圖書館啊？係咯，好似阿仁一個建議咁樣，不如玩多場圖書館啦。歡迎新會員啊，續會劈娃娃，多謝娃娃，繼續支持 Smiling Family， 多謝支持。頭先嗰隊話要瞄住波子個頭嚟打。估唔到大家有咁嘅體驗，你嘅同隊原來係咁樣嘅。街場啦，係嘛？街場啊！好，但我要組4個喎，咁啊，有冇隨機可以組到大家咧？先啊！我撳啊，可能嗰個速度撳得唔係好多，但係就緣分。好，暫時入咗嚟啦。可以試下打新嗰個場，跟住排位。試一場街場先，起碼有少少遊戲體驗啊！雖然我知道有機會大家都會亂入到同一個場，跟住再殺死我，但係應該冇啱啱咁誇張，所以我俾翻我哋同大家睇，開放翻我個畫面。你想入，但係加唔晒住，先嚟一鋪街場先。
多謝阿靈友 Super Chat， 你開，我玩完街場先，你開住玩住先。哦，佢其實呢一個先進版有好多技能應該用咩咧？嗱，例如佢有黑市啦，即係黑店啦，可以買嘢啦。我啲錢就喺度買嘢嘅，喺黑店度。點解我覺得唔只有觀眾嘅？唔係點解我覺得唔只有我嘅？係嘛？得我啫係嘛？同埋隊友啦係嘛？其他應該唔係亂入嘅觀眾嚟㗎係嘛？真係唔知，要提防小心先。當如果你見到有第二隊追住我嚟射，追住我嚟打嘅話，可能就係觀眾亂入咗同一個場，跟住諗住殺死我。唔出奇，唔出奇。好啦，街場第一 round， 希望第一 round 吃到雞啦，盡力努力。我擔任隊長㗎，我跟你哋跳靶啦。係我聽到，但我開唔到咪。大家好，你好，大家好。我今鋪要追殺你。啊？追殺我？你好，大家好。你係隊友啊，定係唔係隊友啊？我今鋪要追殺你。即係有其他觀眾亂入咗嚟呢個街場。係啊，我同你。唔好咁樣啦，你咁樣我好驚啊！唔知喎，睇緊啲奪命狂夫，或者係睇緊啲咩恐怖追殺波子大屠殺。呢個遊戲變得好恐怖啊！我開咗全部咪，我冇開啊！我右上角個咪咧係瞄咗㗎，我係開咗聽全部人講嘢，即係如果大家係開咗咪嘅話，我都會聽到啫。KTL， 多謝你金主 Super Chat。好似可唔可以玩第五人格或者鵝鴨殺，或者玩啲可以不斷重生嘅遊戲？真心唔想見到你落地上食傷，我都唔想，我都真心，我都是真心㗎，我真心㗎，初戀啊，我真心㗎，有單車喎。我明白㗎，我明白你嘅意思。我都唔想鋪死的。啊！呢一場好似感覺上冇俾人追殺住啦，暫時。不過我應該真係好耐冇玩過手機版嘅 PUBG，即係控制唔係好方便。可能唔係好慣用 iPad 玩咧。算啦，我調一調啲掣先。試下槍。OK， 試槍啫。OK 啊，打死咗個，嗰個係咪自己友嚟？我都唔知道。啱啱想講試槍，點知有人俾我試槍。我其實嚴重懷疑應該有觀眾係 Steam， 即係嗰啲直播暗殺中，所以我都係快啲走啊！有咩事都係快啲走。走先，我子彈都冇啦，開始。我聽到。I need consumables。啲腳步聲好鬼得人驚，
我成日都認住咧，會唔會唔係自己有啊？啲腳步聲真係好鬼死驚嘅。即係同頭先咧，大家開完街場咁樣打，咪開完呢個觀眾場咁樣打完之後，而家聽到腳步聲都真係好鬼死驚。好想快啲 keep 住走，我唔想瞓低。咦，殺到個喎，做到嘢喎，隊友勁抽喎，睇下部嘢執先。咩槍嚟㗎呢支？咦，有個拼接護盾咩嚟㗎 ？What is this？ Nani？ 喂？有啲咁嘅嘢喎。不過而家支槍唔係好樂觀啊，揾支 M4 都未有。有冇啲靚少少嘅槍？你俾支追我都好。有支 M16。